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我哋煲呢個湯叫做夏菇草豬橫脷湯。阿媽廚房。眼赤、濕熱或者喉嚨渴啊，淋巴有粒嘢都可以飲，對於糖尿病都有少少幫助。如果寒底就呢個湯就唔好飲咁多，有身紀嘅婦女同埋咧，如果有痛經就唔適宜飲啦。邊買嘅夏菇草咧有 A、B、C 級㗎，咁呢隻咧已經係算最靚，翻嚟咧冇乜渣，都唔使洗嘅，可以倒落去煲。有啲唔係嘅，要浸咗啲沙出嚟嘅。嗱，呢啲叫做大生地葛，一個個嘅。未洗睇嚟，翻咗嚟未洗，呢個洗咗噶，好明顯分別，睇幾黑幾乾淨。個好重喎，你掉落去煲湯又唔出味，同埋你又唔知個份量，所以咧買嗰時多數係切咗片嘅，又以為係好細個嘅生地，查實係由咁大個切出嚟嘅。有啲人咧煲夏菇草咧就唔係用生地嘅，用黃豆。黃豆咧過涼啊，有一家人裏邊有啲人咧係唔受得太涼，所以我就棄黃豆，就用生地。生地咧就係涼血止口乾啦，條脷好紅都啱用。豬橫脷個熱量只不過係咧1000卡路里裏邊係佔咗94，膽固醇咧佔到係461嘅毫克，所以咧唔使咁驚啊！呢個內臟嚟喎，唔適宜飲嘅。嗱，呢兩個夏菇草係冇乜沙嘅，你可以睇到，使咁多嘅，沖一沖佢得噶啦。而家呢啲當然沖一沖洗佢先啦。豬橫脷咧壓地味嘅，所以要起咗呢條白色邊。見到呢啲白色嗰啲大狀咧，就要切咗佢。點解我識煲湯咧？因為咧我媽好中意煲湯，嗰時成日煲湯，教到我哋咧好中意飲湯嘅。佢咩湯都煲嘅，佢多數煲啲清潤湯俾我哋。補湯咧淨係煲北芪嘅啫，其他咧好少煲嘅。飲湯嘅好處就係2吸收。搞掂啦，清理好可以洗一洗。滾我哋做啲豬脊骨同埋豬橫脷一齊血水嗰啲同嗰啲泡咧出緊嚟，咁我哋拎去過水啦，落3公升嘅水，每人基本係飲1碗半。啲水滾咗，我哋咧就先放個骨落去煲一陣先。夏菇草可以遲啲先放，因為夏菇草咧好快就出味噶啦。各位可以睇下未落夏菇草。啲湯已經係咁色啦，因為咧係啲生地同埋豬橫脷帶出嚟嘅色水。我哋而家咧就加夏菇草，為咗啲寒涼人士擊落片薑，割果皮，一撳落去，皮嗰時咧會發大嘅，可以轉做中火。夏菇草咧係豎起晒咁樣樣嘅，唔同初個湯水顏色。之前咧係深咗少少嘅。煲咗1個鐘頭零45分鐘，咁咧呢個係鹹嘅，咁啊你可以落鹽又或者唔落鹽，隨得你自己。豬橫脷煲咗之後咧係可以切開嚟食，消化能力差人咧就唔好食咁多。呢塊係大生地個 size， 之前係明顯係發大嘅。啲小朋友見到啲湯話黑色嘅，我唔飲啦。咁希望啲家長咧都勸下小朋友咧飲少少啦，因為咧佢有潤喉嘅作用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